今次咧係一個陝西之旅啦。今日係2005年嘅4月18號，咁就係復活節假期嚟嘅。咁嚟到呢個係陝西係兵馬俑，已經到咗啦。咁就琴日1點鐘落機，今日就開始再嚟啦。咁就落咗車就有個講解去俾呢啲俾我哋，一陣睇下有咩睇啦。帶完之後就好似係咁啦，咁佢就有人佢嗰個咪度講解，就直接喺呢度近啲聽，可能一陣下好多人就唔同咗咯。呢個秦始皇個像啦。好啦，呢度就博物館排隊入口嘅地方，呢個就係少人嘅情況，就係咁樣樣啦。約咗嚟呢，就用5蚊買票就坐呢啲車，如果唔係嘅話行過去就10幾20分鐘。咩一咩馬咩藍？從右往左看，從右。呢度咧就係秦始皇嘅陵墓，首先就參加咗1號館，呢度係眼見最大最多兵馬俑嘅地方，咁就展示咗唔同嘅步兵。依家眼見到剩低嘅兵馬俑咧，就係經過自然腐蝕或人為破壞之後重新修復，展現翻俾大家睇到嘅。呢啲就係原本嗰個樣嘅，嗰啲就係修復咗。坑一坑嗰啲係用木壓住放住喺上面，跟住冚埋嘅。呢啲黑色嘅係有機會放過火嘅，可能西楚霸王項羽燒過，因為呢度都係鴻門宴嘅地址附近啦，應該。佢哋冇晒兵器，咁就懷疑可能有機會係項羽嗰陣時攞走咗啦，但係呢個係無從考究嘅。2000年前秦朝開設嘅磚咁樣，佢上邊係有埋嗰啲名啊、負責人名或者個工廠名嘅責任制咯。另外一邊咧就擺放緊一啲正在維修嘅兵馬俑啦。咁咧佢其實入邊係空心嘅，咁每個咧都有大概2-3個窿，就方便燒嗰陣時咧去排氣嘅。咁維修兵馬俑咧，佢哋就遵從咗一個原則，就係揾到幾多就係用幾多，咁佢就唔會額外去重新整過一件去做嘅。咁你見到馬後邊呢啲就係裝嵌緊啦，咁嗰啲尾係未有嘅，咁就逐步去裝嵌咯。當時做的時候呢，就是便於排氣的排氣。即呢啲就未修復啊，鹿角在古人呢，就是什麼時候原作呢？就一般呢用於這個減平翻嘅呢啲就。所以這個裡面可能是呢度個斜坡就係個門啦，咁放晒啲嘢入去就可以封咗佢啦。就是你現在呢還沒到掃河，但他們在掃河，就跨過這個線之後，我們才到了這個掃河。這一帶呢都是糧草先行啊，我們為了打造糧食，這個很重要的。入邊有草嘅，可能放嘢食。就係1號坑啦、3號坑啦，同埋2號坑啦。再咧就係西安真嗰個圍喺度真文就同個西安地圖差唔多啦。嗰邊就嗰個就係兵嘅，呢個就係文官嘅，就戴帽嘅。兵俑。呢個就係射兵嘅俑，呢度就係走嗰陣時個景就係要排到去好後啦。好啦，
咁基本上咧就參觀完入邊嗰個秦皇陵啦，咁參加咗3個館啦，咁基本上都係類似即建好、修復好、未修復好一啲土咁啲塵啊嗰啲係正常地會有感覺咯，我個鼻咁就主要係睇佢嗰陣當時嗰啲俑啊嗰個樣就樣啦，跟住有唔同嘅官兵、射兵、騎兵、馬兵、骨文官嗰啲係啦，咁就用當時可能關於嗰啲戰力嗰啲歷史咁樣去做嘅。咁喺其實參觀到最後一個館嗰陣時，已經實在太多人啦。咁其實對佢哋嚟講，應該未算係佢哋假期嗰種多人法嘅。咁所以開頭嗰2個館就行得舒服，一多人嘅其實你連影相都係影人頭啊，即自己變成兵馬俑咁啦，好似咁就變咗係自己睇住時間過嚟啦。基本上假期過嚟就係一啲逼人行程㗎啦，好明顯。葫蘆雞佢係原本係一隻上嘅，跟住然之後就搣開咗。咁點解叫葫蘆咧？應該唔係淨係個碟嘅意思嘅，唔知。邊有咩啊？應該係肉燥番茄撈麵咯。哇！番茄麵，番茄牛肉麵。咁啊，依家嚟到一個陝西歷史博物館啦，咁就搭翻個幾鐘車去翻市區呢度就係啦。後邊呢個就係歷史博物館，咁就嚟呢個窗口度，你上網預約咗就去換票，咁就要現場人去到影張相，跟住然之後先至去換票嘅。可以了，那是基础了。那这里放参观的，但是你在这个地图上你会看到有個人匿埋嘅地方啦，跟住呢個展館咧，其實就係根據時間咧，就會有好多唔同嘅展品啦。咁啊，講解歷史2個幾鐘全程喺度企啦，喺度聽啦，咁就好辛苦嘅。主要最辛苦嘅地方就係佢冇乜冷氣啊，好焗啊，咁所以成個過程就會聽得好容易分神咯。咁所以記得要帶下啲線啊，各樣嘢可能接受程度高啲，最緊要係唞到氣。咁先至得㗎。咁啊，依家呢度就係嗰啲文創商品啦，咁就可以買下啲文創嘢。咁今日就行完㗎啦。咁基本上今日嗰個 tour 嘅行程就睇下夜晚仲有冇其他地方去啦。好啦，咁呢度咧，如果你嗌咗外賣咧，佢就會有一個咁嘅機械人啦。咁就撳呢個開門，咁佢咧就會開咗門啦。咁你嗌嗰啲外賣咧，攞咗佢咧。跟住就關翻門，咁佢就會自己走翻㗎啦。希望我的食物會為您帶來一個世紀的好心情。我嚟咗酒店附近食長安大排檔啦，咁喺入邊呢係會有唔同嘅表演睇嘅，不過好似唔係幾好睇，主要都係食，咁就睇下我哋食咗啲乜嘢啦。呢個呢就係呢個蒸膠，唔知乜膠。呢個係嗰個唔知咩蒸膠。紅棗蒸落嘛，甜甜地，有啲大嘅紅眉豆啊，鷹嘴豆嘅豆，佢就係好香嘅，甜甜地幾好食嘅，好原汁原味咯，應該係個棗好食。OK 啦，OK。佢先生嘅棗係應該好出名。好細份嘅啫，不過應該硬嘢嚟嘅，食完之後應該好飽。呢個就係菊花鍋啦。呢個好食啊！好似有啲蟹咁嘅味。
頭餅光優炸饃啊，係陝西必食嘅一樣嘢，第一間試下先。真係唔好食，就係好食。係唔好食啊！直情唔好食。好似台灣嘅瓜包好食啲，唔係人哋嗰啲邊真係鬆脆㗎，唔係咁樣㗎。可能街邊嗰啲可能好食，呢間好又唔係唔好食，又冇乜嘅好食，即係同早上嘅一個普通包差唔多，鹹鹹地嘅。好啦，試下啦。鹹妹醬。一睇就知道我有書法嘅揸筆功底㗎啦，係咪？咩都掂到。對住我先，食支毛筆。姐姐知個頭唔食得嘅咋？啊！牛醬中間 feel 唔到係食咗啲咩嘢。叫佢唔好咁辣，佢都好辣。造型好好，但係一般般。咁跟住簡單講解下其他菜式啦。呢一個係菊花鍋啦，咁佢有陣陣嘅好似蟹肉咁嘅鮮味，整體係偏清，但係又非常之夠味，唔辣嘅，非常之好食。又配辣之餘呢，咁佢就麻味、辣味都係食得舒服嘅，魚肉都係好滑嘅，咁都可以值得一試咯。小麥粥就好淡，冇乜味，可以唔嗌。另外個六小碗呢，感覺上面有鹹有辣，我唔係就特別推薦，可以值得一試嘅。正常發揮嘅呢，就係有一個牛肉七彩麵啦，純粹係顏色嘅啫，冇乜特別大感覺，周街都係差唔多咁嘅味嘅。總括嚟講，大部分食物都唔差嘅，啱我口味，值得一試。菊花鍋、辣魚必點。繼續夜晚嘅行程啦，咁呢度咧啱啱睇完鐘樓，呢度就係個鼓樓啦。佢其實就係差唔多嘅，咁跟住轉過隔離咧，睇下後邊咧就係回民街嗰啲小食啦。咁應該有好多嘢食，但係唔會再食啦，好飽啊！咁呢度咧就係個鼓樓啦，鼓樓咧就係方啲橫啲嘅，鐘樓咧就好似一個迴旋處之間嘅一個城樓咁樣樣咯，有燈都唔錯嘅。今次咧，我哋就係住呢個萬心酒店啦。呢個第二日嘅行程咁就完啦，翻去酒店其實都幾靚嘅。呢度入門口咧係有啲茶去飲下啦。呢個酒店嘅9樓咧，咁係有健身室同埋洗衣機嘅。健身室係冇人玩嘅喎，睇下係扮勤力嘅時候咧，個健身室其實就得呢3台機啦，咁就冇得係可以有太多嘢玩噶啦。啞鈴嗰啲係冇嘅，咁就象徵式咯。係時候 room tour 下啦。呢個咧係自動燈嚟嘅，咁一入到嚟咧就有得放嘢啦，跟住放嘢啦，有廁所啦，跟住有鏡啦，有沖涼啦，係啦。咁呢度有個茶櫃啦，咁跟住之後有個乜嘢都要俾錢嘅電視啦，床啦，咁呢度有個少少台凳啦，出邊嘅景咧就係冇嘢嘅城市景，冇嘢睇，完。
就係個早餐，cereal 啦、果汁啦、蛋糕仔啦、生果啦、沙律、凍菜，之後炸嘢食，夾饃都有嘅。住呢度仲有啲好似粥嘅嘢啦，炒嘅嘢幾好。去今日係西安之旅嘅第2日，個行程就係去華山。呢度已經係去到華山下面㗎啦，咁就由城牆開過嚟，大概都係2個鐘左右嘅車程啦。咁就有少少塞車嘅狀況，但係唔嚴重嘅，主要係嗰啲交通口嗰種慢吞吞嗰種啦。咁一陣上去呢，我哋就冇西上北下嘅，咁就係揀咗西上西落咁樣咯。咁到時睇下點樣樣啦，最緊要係輕鬆，打個卡就算。再見。呢度就係候車區啦，咁基本上都係有排等噶啦。依家個時間係接近11:03啦。咁就落咗車啦，咁其實都係沿住一個城市入嚟，跟住行一啲山路啫。佢就話半個鐘啦，依家睇時間咧，其實由嗰度嚟到呢度入咗嚟進應該索道附近定纜車附近、吊車附近，咁咧依家就已經係15點，差唔多搭9啦。咁一陣睇下又係點樣樣啦。嚟咧，咁就係有啲嘢食啊，又係買嘢嘅。如果未食，中午都可以喺呢度食少少嘢都得。價錢大概係咁啦。36蚊嘅牛肉麵就係咁樣樣㗎啦。個麵咧都 OK 嘅，不過淡淡地咯。如果濃味就即食麵咯，如果食淡味呢啲咁就 OK。好啦，咁行咗出嚟咧，就係有一個咁嘅牌匾啦。咁應該前邊就有好多路行上去嘅。呢度就有滑道，可以慢慢沿住呢條滑道去上去咯。滑道咧就單程就30蚊咁樣樣嘅，咁排咧就少少人咯。呢度就係咁樣樣㗎啦。其實佢有啲細紋都幾 detail 嘅，幾靚。咧就係嗰個索道啦，咁應該就沿住呢度索道去到西峰啦，跟住就咁樣樣兜一個圈翻嚟西峰。咁呢度咧就一路喺度排係去索道嘅地方啦。咁其實有好多等嘅時間，最後就會用咗嘅。所以其實成個過程咧係好需要比較多嘅時間先至可以完成到成件事嘅。咁所以如果呢度原來要等嘅時候，佢直接俾錢坐呢啲滑道嘅話咧，係直接啲，因為大家都係咁等，上到去應該唔使等。可能多人真係會排到滿晒嘅嗰度。又沒完沒了嘅排隊。好啦，依家咧就係喺嗰個車嗰個上面啦，大概就係咁樣樣。咁呢個位置咧上到嚟咧就唔使排咁多隊啦。咁呢度咧就應該係要攞住個票去上噶啦。之後咧呢度又要繼續再排。沒完沒了嘅人，沒完沒了嘅人。而家就開始上咗纜車咁樣啦，咁大概就用咗11點幾，去到依家係2點11個字，咁用咗大概4個鐘嘅時間，先至開始到今日嘅行程啦。
所以一係你就好早嚟，唔使等排隊；一唔係就好輕鬆咁學識我哋可能得閒的一個風咁樣，加一個風就大概2個鐘。發現呢條繩路啱你，點解？因為你冇得除。我記得，真係冇喎。我睇下，你睇下陶淵明記。吸收天地靈氣啊！幾 small 咧？係啊，表姐去邊度吸收天地靈氣？好啦，咁依家咧就落咗嗰個山啦。咁一陣排隊走咧，都係有超多人先至可以排到走嘅。成個過程依家其實係3.5個字啫喎，差唔多真係15分鐘到，咁就已經落咗嗰個車啦。咁個車係幾靚嘅，啲風景又靚嘅，但係車廂咧就污糟嘅，所以影相就麻麻地啦。都去咗華山啦，我哋而家上山啦，因為好多人啊，到幾多就得幾多啦，冇。因為呢度仲係有樹，所以就唔算係好曬、好辛苦咯。前邊呢度咧就係西峰啦，西峰應該望嗰啲景咧就大概係咁樣樣嘅，霧沉沉一片，有少少背角。依家呢個時向南峰下嘅半路咧就有華山論劍一嚿石，喺度影相咧就60蚊一張啦。再上咧呢度就有個艇啦，上咗嚟個艇就係賣酸奶啦。呢度真係高啦，你小心喎，跌落去㗎啦喎！休息下，行咗其實唔係好長，去到南峰都未去到。依家已經係3點37分啦。咁睇下去到南峰要幾耐？大概一級一級咁上，好攰。行山杖好需要。好啦，咁呢度就有棵松樹啦。咁，我諗上邊呢度就已經係南峰啦。就係西峰啦，呢度係西峰嘅景啦。呢度就係個翠雲高，咁呢度咧就係西峰㗎啦。啱啱嗰度上嚟嗰條長嗰條路咧都幾有少少難上嘅，嗰啲防滑鞋係好需要咯。咁就都值得上嚟嘅。如果唔多人嘅話，因為呢度幾涼。好啦，索道咧就由西峰嗰陣時就開始要排隊，唔知何年何月先至有排到去啦。唔知仲要排幾耐？依家已經排咗1個鐘。依家報時咧就係7:09啦，咁我哋就上翻去個車，都係差唔多3個鐘，就係玩咗1個鐘，咁就變咗6個鐘喺度排隊，都未完，到落去仲要排車，再加翻半個鐘頭。我過來，你把這個過來。不是啊，就是正寒了我。咁呢個就係夜景啦，黃金啊，成個人咁就行嗰個滑道落嚟啦，都好快嘅，舒服咯。今日咧係第3日嘅西岸之旅啦，咁見到依家係早上，已經喺服務區咧係因為受過琴日嘅教訓啦，咁就係早啲出發咧，係錯開嗰啲人咧係應該會行得舒服啲嘅。
suppose 啦。咁今日嘅話咧，我哋係由8點，可能遲少少啦，8點10分再開始出發啦。咁然之後就開始嚟到依家就9點40分，咁就係第一個服務站，可以去個洗手間。咁今日嘅目的地咧就係湖口瀑布，不過我哋就喺山西嗰邊入口嘅，到時再見到，去到再睇睇啊！順便講下，琴日咧都係應該冇結尾㗎啦，因為太攰啦。夜晚其實係11點先至翻到去咯。咁成個行程咧就非常之耐嘅，咁就實際行可能真係得1個鐘嘅時間嘅啫。咁就再睇，遲啲再慢慢總結啦。咁就落咗車啦，依家報時就快12點啦，11點18啦。咁依家咧就去遊客中心，呢度就係遊客中心啦。好啦，咁就入咗嚟啦，咁就坐呢啲大巴，咁就可以上去咯。坐5分鐘、10分鐘嘅車程，咁依家咧就落咗去湖口瀑布呢個位㗎啦。咁嗰度咧唔知水定係塵咧，就會好係咁吹嚟吹去嘅。一陣再睇下。你冇乜點攞出嚟嘅？幹啥呢？他那个人来。白寶箱。見到沙塵滾滾啦，超恐怖啦！成個手機都係沙嚟嘅，乜都睇唔到。好大風。依家戴咗口罩係因為周圍太大風，一講嘢就全部係沙，超誇張，其實都唔係好睇到天氣。咁呢度咧就係湖口瀑布啦，係非常之大風沙嘅瀑布啦。如果係喺嗰邊嘅話咧，就係原本我哋計劃係喺嗰邊嗰個買飛嘅，但係而家呢個位置咧就喺湖嘅對岸嘅。呢個咧就係山西，嗰邊咧就係西，係咪西安嗰邊？而家咧就係1點鐘啦，咁基本上就差唔多1個鐘，其實都係慢慢睇，好快就影相 video 㗎啦。OK 好睇食渣咁，我所以依家好似周圍都好多風，我都未除個口罩。好啦，出名係呢個。出名係嗰個黃金瑪利。物價大概係咁。幾多錢啊佢？計重嘅啫應該，雖然係陝西都實，但係都好近嘅啫，加條河。依家食下呢度出名嘅黃河鯉魚啦，呢度特別出名嘅，一個唔中意食魚嘅人去食。咁啦，黃河鯉魚。泥土嘅味道，泥土嘅味道，果然係黃河。
更正翻啦。呢個位呢啲就好勁泥味，正常嘅腩位就冇乜泥味，味道係 OK 嘅，濃嘅燒醬味啊，魚肉係滑嘅。再試下個魚頭豆腐湯，好濃嘅豆香味嗰種豆腐湯，強勁嘅豆腐豆味，總之就係重豆味嘅豆腐湯。依家食完飯開咗一陣車啦，咁就係去到3:25啦。咁依家咧就去緊個皇陵嗰度，呢個係服務站嗰度休息緊，係啦，冇乜人嘅，再出發。又係報時先，依家嘅時間係差唔多4點半啦，咁就去到皇帝陵啦，皇帝即係好耐個皇帝啦，就唔係皇帝個皇帝啦，咁就係望一望啦，我都唔知乜，係啦，炎黃子孫啦，咁所以皇帝陵嘅皇就係呢個皇咯。咁啊，又要上呢個樓梯啦。皇帝陵入邊就係咁樣啦，係一個好似四合院塔啊之類嗰啲咁啦。上到嚟啦，觀前田園地方嘅理念啦，有個窿啦。咁呢度咧就係祭祀時用嘅樂器啦，叫做編鐘啦。咁有大啦，有細啦。依家咧就喺正個中心點啦，咁就咁樣圍繞就係咁啦。咧就有頂嘅，頂上面咧就有3隻三腳頂啦。呢度咧唔知寫咗啲乜嘢，有個鐘啊，咁係有 detail 嘅呢啲柱。有塊玻璃遮住咗，呢個係個應該寫住皇帝嘅腳印。具分，萬里崎嶇，為國效命。平年虎鬥，背離險夷，兄弟妹妹和家為則數。仲有呢啲展體嘅。度咧就係不夜城啦，大雁塔下邊啦，咁個大雁塔就係喺呢度嘅喺一柱後面嘅大雁塔啦。咁呢度勁多人咧，係會嗰個着晒啲衫，跟住係咁喺度扮晒啲姿勢，影啲好藝術 feel 嘅相嘅。
个啥那个包。有一本犬翼。因為係有食。做唔知咩西安涼皮卷、芙蓉卷。哎，这个不来。你要好一點咪食咯。最後咧就去咗酒店對面嘅一間普通麵館嗰度食啦。咁呢個咧就嗌咗一個好似日本煎麵嘅，咁佢就填落去一啲蘭汁裏邊去食嘅。咁總體嚟講，呢啲小麵館咧，我感覺比起我哋平時食嗰啲邊麵啊或者刀削麵嗰啲咧，仲好食啲。一啲 local 啲嘅食物反而仲啱口味。咁食店入面咧都有啲圖畫較簡單嘅陝西話講法咯。咁一路食一路睇都幾開心嘅。而家就已經去到機場啦，咁其實今個西安之行咧就完結咗㗎啦，就係一個辛苦嘅逼之中翻去啦。咁但係應該過關嘅時候應該又係一轉逼嘅，咁但係就照例啦，有機會再下一個旅行再見啦，拜拜。